全部嘅壓力來源咧，其實都係來自即係同輩嘅同事。咁咧橫過時候未行到尾就擰翻轉頭望，咁咧呢個情侶咧就會分手噶啦。咁外職平時係唔講粗口，佢係都要逼我講一個發音咧，同香港嘅粗口係一樣。做嘅嘢係令到人好精神內耗咯。一手咧就車落個垃圾桶，唔該唔好俾呢啲餘糧我啊！除咗喺職場會遇到一啲即係怪人怪事之外啦，其實翻工之前喺通勤咧，佢一路咧抹汗啦，用手抹完之後又聞啦。こんにちは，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我係愛姐。咁咧早前咧有觀眾咧就留言啦，想我講下我最近嘅近況啦。今日咧其實咧就想同大家宣布啦，暫時就決定要離開呢一個日本嘅社畜生活先啦，因為真係太身心疲累啦，太過大壓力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喺日本打過工或者做過日本公司，都會明白我嘅心情啊。咁咧所以今集咧就會分享下點解我咁身心疲累咧。咁究竟喺呢10年嘅職場發生過啲咩事，見過啲咩怪人咧？咁今集咧都會同大家講下，所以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咁其實咧，另外有一個舊同事咧同我講咧，佢將會即係離開公司啦，就想讓個位俾我做嘅。咁但係我都同佢講，我真係太攰啦，可能要諗一諗先。因為首先咧，我都要考慮下適唔適合自己啦，同埋其實我究竟想做咩咧？我而家有啲迷茫咯，都唔知做啲咩好啦。咁因為其實我未嚟日本之前咧，喺香港咧係做證券行啦，做 finance。咁但係嗰陣時嘅經驗又好啦，即係攞到嘅 license 10年前㗎啦，所以咧喺日本咧不適用嘅。跟住另外啦，嚟到日本之後咧，就做咗一間即係所謂嘅即係地產公司，但係其實佢唔係即係普通嗰啲即係賣樓嗰啲地產公司嚟嘅。咁當時個老闆咧，其實係專炒商廈嘅炒家，一買翻嚟高價就轉手賣咗佢嗰種啦。咁然之後佢先開始搞一啲即係民宿，咁我就做咗管理民宿嗰一 part 嘅。咁因為咧又賣咗盤啦，咁所以我就冇咗工作啦。咁於是者咧就出咗嚟做咗幾間酒店，但係咧當中都發生好多事情啦。咁一陣逐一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喺講我咧喺職場呢10年裏邊咧，我自己嘅感覺咧係上司啊或者公司係冇咩問題，全部嘅壓力來源咧其實都係來自即係同輩嘅同事或者一啲係長輩嘅同事啦。雖然咧喺日本職場咧，我都遇到好多怪人怪事啦，咁但係就冇一竹篙打一船人，咁亦都遇到好多好同事嘅我。咁例如咧有個同事啦係京都出身嘅，咧佢會同我講啦，京都人咧去邊一間買和果子食啊，咁佢有陣時都會買翻嚟請我哋食嘅。跟住另外咧佢又會講一啲即係京都人先知嘅都市傳說啦，咁佢咧就話外國人咧好中意去呢個阿拉斯加馬啦，即係南山嗰度咧去即係觀光咁樣啦。佢話，但係咧京都人咧，尤其是情侶咧，佢話唔會去。即係傳聞啦，就係啦，如果情侶咧橫過嗰條渡月橋啦，應該大家都知邊條啦。咁咧橫過時候未行到尾就擰翻轉頭望嘅話咧，咁咧呢個情侶咧就會分手噶啦，咁樣講。咁呢個都係即係佢講俾我聽嘅一個都市傳說啦。咁唔知真定假啦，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咧？咁喺從佢身上咧學咗好多即係日本嘅文化啦，同埋知識嘅。咁另外咧亦都有遇到好多日本人咧係好好嘅，成日咧即使咧佢哋唔係去旅行都好啦，都會買一啲零食翻嚟咧係 share 俾同事嘅。咁咧試過有個即係日本婆婆啦，佢都好似70-80歲，咁佢做 part time，咁咧佢就成日攞啲零食嚟 share 俾我哋啦。即係佢唔係我個 team，但係都會 share 俾我食啦。另外咧佢仲會買嗰個大家可能都會即係嚟日本掃街嘅時候都食過嘅，就係嗰個 taiyaki，即係有條魚形嘅有紅豆餡或者吉士醬嘅。咁佢有陣時都會買呢啲嘢請我哋食咯。咁成日喺我咧做嘢好唔開心嘅時候，嗰個婆婆都會攞即係個 timing 啦，佢都會攞啲嘢請我食咁樣，我覺得真係好雪中送炭啦，好 warm 咯。跟住落嚟咧就會講呢個重頭戲啦。今集就係咧我喺日本職場呢10年裏邊咧遇過嘅怪人怪事。咁其中有一個怪同事啦，傻佬啦，我叫佢做。咁咧喺之前有一集咧都有提及過佢嘅，但係今集嘅內容咧喺嗰集係冇講過嘅。咁呢個傻佬咧就其實佢一直都係喺東京關東嗰邊做嘢。咁而嗰間公司其實咧大部分同事都係關東嘅。我自己覺得啦，如果同我哋關西大阪去比較，佢哋做嘢嘅方式啦，都係比較
拘謹一啲，同埋咧喺言語上咧，佢哋都好着重個階級觀念啦，同埋你有冇用敬語。但係當時我嗰個上司啦，即係我哋叫課長啦，佢就唔係話太介意嘅，即係比較隨和啲。咁我啲其他同事都好隨和，係嗰個即係傻佬嘅同事咧就比較好拘謹。咁有一次咧，佢叫我做啲嘢，咁咧我就好隨意咁講咗句了解しました，即係OK 咁嘅意思啦。咁其實同事與同事之間呢一句説話完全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咧因為有階級觀念啊，佢覺得佢係長輩級，佢大過我嘅，佢就覺得呢句説話係唔足夠。咁外職平時係唔講粗口，因為呢一個傻佬同事佢係都要逼我講一個字啦，嗰個字嘅發音咧同香港嘅粗口係一樣。佢話咧，你唔講個閪字咧係冇禮貌，你唔係敬語。依度係日本嚟㗎，你唔講敬語咧，你唔好喺度工作啦。咁樣講，咁我就當嗰次係我嘅問題啦，我冇用敬語啦，唔習慣佢哋嗰個做事同講嘢方式咯。OK，Hi，承知しました。咁佢就話承知しました係比了解しました咧係即再高一個層次嘅即係敬語啦。咁佢話要咁樣講呢一個殺就先係合格嘅喺佢嘅心目中。咁我就當我 OK，咁係我錯啦。咁我就即照同佢講，但佢做嘅嘢係令到人好精神內耗咯，變咗我嗰段時間係真係好 sad 好 sad 好 down 個人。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我平時其實真係唔講粗口。咁第二件小事咧，亦都係發生喺呢個傻佬身上嘅。咁咧，因為日本人咧好中意買啲細細盒嘅即係禮物啊，即係食物咧係送俾人。咁我個上司咧課長咧，咁就喺新年嘅時候咧就買咗幾盒呢啲細細盒嘅即係零食啦，就送俾我哋 team 嘅人。咁咧每人都有一盒，咁包括嗰個傻佬啦。咁咧嗰個傻佬咁啱嗰日冇翻工喎，咁第二日佢翻嚟咧就見到台面有個即係細細盒嘅餅咁。就問我呢個咩嚟嘅？我話係課長送俾你㗎咁樣。跟住佢咧臉色一沉，跟住攞起嗰盒餅仔啦，一手咧就車落個垃圾桶，跟住就話唔該唔好俾呢啲魚糧我啊咁樣。跟住我又反晒白眼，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嗰下我真係笑咗出嚟，咁都俾佢諗到。咁咧魚糧即係 ESA 啦，佢話唔該你唔好俾呢啲 ESA 我，即係唔好當佢魚咁餵咁嘅意思。因為佢其實都好憎嗰個課長嘅，但係估唔到佢會即係諗到啲咁嘅嘢出嚟講，我真係覺得嗰下真係笑咗出嚟咯。咁同埋咧，日本人咧，你都知好少會請病假，亦都冇病假呢樣嘢啦。喺日本，即係但係而家有啲公司都係有嘅。我之前做有一間公司係有病假嘅，係第一個月咧已經有一日病假，跟住你返3個月咧就有唔知2.5日啦，即係大概會計住你嘅病假咯。如果你用晒啲病假咧，你就要用你嘅 annual leave 去請病假噶啦。喺日本就冇醫生紙呢一樣嘢嘅。咁至於日本人咧係好少請病假。咁記得有個同事咧，女人50零歲啦，咁佢有一次發燒，跟住翻到嚟話好辛苦好辛苦，我就話不如你休息下啦咁樣。跟住我過1個鐘頭翻去咧，佢話我食咗呢一個退燒藥，我復活啦，仲舉晒手咁好開心啦。跟住我又反駁吓，你食粒藥你就可以復活噶啦咩？我即係俾咗我就唔得啦。咁因為咧日本人點解唔請病假咧？佢哋覺得咧，佢哋請咗病假之後佢嘅工作咧就要留俾其他同事做，就好似變咗個罪人咁樣。佢哋咧就唔想俾人覺得有呢種罪惡感嘅感覺啦，所以佢哋咧有陣時都死定。咁但係我覺得咧，而家年輕一代咧都唔會同佢捱，即係睇人啦。年輕一代都睇人，有啲就真係病就唔翻工就唔翻工，有啲病都照翻工，好辛苦咁樣。但係我反而覺得你病都翻工，你咪將啲病傳俾其他同事，咪仲衰咁。你成 team 人病晒，咁點算？邊個做嘢啊？咁樣即係我會咁樣諗咯。咁以下落嚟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咧日本職場買手信嘅文化。咁可能香港咧都會有呢一個麻煩喺度啦。咁日本人翻工啦，好多時候咧去完旅行咧，即係99%咧，都必定會買手信翻嚟咧請同事食嘅。咁變咗咧，我咧都冇可能唔買啦，因為人人請我食，我冇理由去完旅行又唔買俾人噶嘛。所以咧，我去完旅行咧都必定咧會買手信請俾同事食嘅。咁咧就試過有一次啦，我就買一個產地限定嘅零食啦。咁嗰個零食咧
叫做烏麥布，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係大家時就係一啲相對平價嘅零食啦。佢就有一個產地限定係蟹味喎，咁我覺得咦幾好啊！咁又大包，咁我就買咗翻去請同事食啦。咁點知翻到公司派俾同事嘅時候咧，有一個咧我諗40歲結咗婚嘅女人啦。咁我派俾佢嘅時候，佢就話：哇！我從來未見過啲咁高級嘅烏麥布啊，咁樣講。跟住我聽完之後真係勁尷尬啦，唔知俾咩反應佢。咁另外咧，仲有一個事件咧，就係發生喺另外一個同事身上。咁個女仔咧應該30到尾咁樣啦，未結婚嘅。咁咧我又係買咗手信請佢食啦。咁跟住佢就同我講啦：咦，呢個手信啊，喺隔離咧商場嗰個日本特產咧都有得買喎，你唔知咩？即係佢講到咧，好似我其實都冇去到旅行啦，純粹去隔離商場買個手信俾佢，就當自己去咗旅行咁樣咯。所以咧嗰一刻我真係勁尷尬啦，亦都唔知俾咩反應佢好咯。咁唔知大家喺香港會唔會都有啲相類似嘅經歷咧？可以喺下邊留言區留言俾我啦。即係其實喺日本返工咧，除咗喺職場會遇到一啲怪人怪事之外啦，其實返工之前喺通勤咧，都係遇到好多令到你精神內耗嘅嘢。即係可能喺香港啦，有嗰啲咩 MMA，即係你搭火車會打交啊，會有好多口舌之爭啊。但係日本人係唔會嘅，佢哋會收晒個心裏邊。好似之前我有一集都提及過藏人族啦，但我發覺最近係少咗嘅。自從嗰個新聞出咗嚟之後咧，少咗，但係都有。即係最近我都有喺梅田啦，俾一個即係年輕嘅女生啦，喺我後邊一嘢衝埋嚟撞過嚟，咁我後邊我睇唔到佢噶嘛，即係一嘢就撞落我隻手度，超痛咯。但係都冇辦法，捉唔到佢，你又唔會鬧佢，即係日本人係唔會開口鬧人。咁咧搭火車嘅時候咧，係真係好精神內耗嘅。點解咧？當然我唔係話個個日本人都係咁，會陰陰濕濕擁你啊，喺下邊踩下你啊，跟住你咪面當唔知咁樣啦。咁其實咧曾經咧我未嚟日本住之前咧，都識過一個 mix 嘅日本朋友啦。佢同我講：你知唔知日本人有一個特性，你要小心啲啊？咁佢我話係咩啊？咁佢話佢仲強調係男人喎，就係好陰濕。咁我之後咧住咗日本之後，真係發覺啊，原來佢講嘅係真係真，因為咧佢哋係唔出聲，唔會用個口講俾你聽，佢就會陰陰濕濕做一啲嘢咯，擁下你啊，撞下你咁樣。咁搭火車係經常都有。咁同埋我見過有啲人咧就喺網上都有講咯，話日本人好有禮貌，唔會爭位。我想講，不如你喺通勤嗰度坐火車你就知啦。即係就算唔係通勤啦，有陣時我坐 JR 咧，都有啲中年女士，唔係婆婆啊，講緊可能40零50歲嘅女人啦，着得靚靚地。佢咧真係咧見到有位咧，成個手袋車埋去個位，跟住咧等你坐唔到啦，咁佢就行埋去咁樣咯。試過遇過一個中年男人，好恐怖。我坐地鐵啦，嗰個中年男人就坐我隔離嘅，佢一路咧抹汗啦，用手抹完之後又聞啦，抹完之後又最後仲舐啦，摸完個頭跟住舐咯。哇！真係接受唔到，佢不斷抹汗，不斷聞，不斷舐咯。哇！但係嗰陣時咧，嗰個地鐵咧真係好多人，我又彈唔到起身啦，只係可以咁樣縮一縮埋咯。但係真係好恐怖。好啦，今日同大家講嘅就係咁多啦。唔知大家咧聽完之後有冇啲咩意見咧，或者有冇相似嘅經歷咧？如果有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區咧留言俾我。今集係咁多啦，下集再見，拜拜。